手指好長就收嘅，手指嚟㗎嘛，食手指。自己咧成日整隻手指唔使。喂，兩隻好擘大眼嘅喎，係啦，俾我先。喂，邊個搞我啊？喂，你先啦。個口要睇下。真係呢個行啦，跟住又頂唔順眼身喎又想喊，等我喊完先。兩手。哇！伸懶腰。係咪光啲就係咪啊？係咯。跟住又瞓好快嘅。呢隻手呢度有粒嘢嘅，有個窿，呢度有粒瘡瘡。收水啊！收水係咁㗎，有粒瘡瘡㗎，白色係咪？係啊！收水。收水要點啊？佢搽。做乜嘢啊？做住佢瞓，安安靜靜啊！係咯，佢唔會啊。唔知啊。想講又講唔到。冇啲。我初初以為佢係得閒冇事啊，呢個。點似你個樣？哇！今日最靚仔啦！周圍碌下周圍碌。哎呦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哎呦，哇！隻手仔啊，咁長噶，你啲手指，哇！做咩咁長嘅？嚇！你啲手仔咁長嘅？果然識抱啊！咁以後交俾你啦。當你好攰嘅時候，可以捧過嚟嘅。係咪？係啦，好攰嘅時候。我24小時都好攰，12歲之前都攰。點解12歲係唔攰？ 18歲之前，咪直到佢揾嘢做之前。當時咪生咗啦，咪又係。